今日同大家去睇一套嚟自一位香港靚女業主放盤嘅80平嘅海景靚房。咁嘅位置咧就位於我哋碧桂園十里銀灘維港灣5期最新嘅一個小區。咁聽講呢間房咧同個業主一樣咁靚，但係咧有個缺點咧就係呢度係維港灣最高嘅位置，咁咧唔係好適合一啲出行唔係好方便嘅老人家。咁咧如果係中意海景又識得揸車嘅朋友咧，可以跟住我一齊去睇下呢間靚房，而且最緊要嘅話價格咧夠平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實地嚟考察下呢套房。咁我哋一入門口咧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雖然講細細地但係咧係夠用嘅。門口咧就係夠幾個衣櫃。咁呢套房咧，整體睇起身咧個家私電器咧都係非常之新嘅，睇得出業主咧維護間房維護得非常之好。基本上你買落嚟咧就係拎包入住唔使點喐噶啦。咁我哋出嚟睇下陽台先，呢個陽台係賣點嚟嘅，15平方米嘅陽台，咁嘅連貫主人房係打通嘅，可以喺呢度直接出嚟。咁望出去個景觀咧，就係我哋個海景啦，而且係一線海景，前邊係冇遮擋嘅。咁咧，而家呢個時間咧係下午5點鐘啊。而家因為呢個方向咧係屬於西南方向嚟嘅，咁佢會有西斜，咁西斜個程度咧就係太陽光就曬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係再晏少少咧，就會有晚霞睇啦。望出去咧，嗰個晚霞咧係非常之浪漫嘅。我哋再落嚟睇下呢間房，咁整體個家私電器係完全配齊噶啦。睇下個房咧，只有2間房，一間嘅話就係書房又得，客房又得，同埋個廁所乾濕分離嘅。主人房咧，所有個衣櫃空調床窗簾所有嘢都家具都已經係完全噶啦。咁咧呢間房咧仲有個賣點咧，就係叫價格咧，就業主咧非常之有誠意出售嘅。因為咧業主咧喺香港呢度咧就買咗新物業，咁所以咧就想將呢套物業咧就轉俾有緣人。咁嘅價格咧就係45萬，45萬咧你就可以拎包入住一套80平方嘅海景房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隨時私聊我，帶大家去睇樓。